大家好啊 ，Wowdy 好笑嘅影評咁啊，講下咧 Thrash 2026年嘅 Netflix 啊，中文譯做狂沙風暴嘅。咁其實應該半年前就上畫，咁咪又好快咧就喺 Netflix 嗰度就 streaming 啦。咁簡單嚟講咧，血腥程度係夠嘅，不過故事超級公式化啦。咁啊送飯係 OK 嘅，所以係5至6分到。IMDB 咧係5.2啫，唔高分嘅。哇 ，Rotten Tomato 唔俾面啊！影評人35% 咋。觀眾滿意程度咧29，咁啊都好凄涼下。咁點解咧？最主要嗰個問題就係咧，其實個新意又欠奉㗎啦。血腥係夠嘅，緊張程度都 OK 嘅。咁但係個新意係欠奉，點解咧？如果你睇翻以前嘅電影嚟講啦，佢有套叫做《Crawl》啊，2019年嘅，又係講個小鎮啦、風暴啦、水浸啦，咁啊靚女獨自咧要對付隻鱷魚。咁而家你只不過將一隻鱷魚咧就變咗係好多條虎鯊加一條大白鯊咁解啫。咁所以其實嗰個公式咧來去都係重複又重複。咁冇辦法㗎啦，你最經典咧，經典也者就係第一次出現啊嘛，就係大白鯊啦。咁你之後可能第2集啊都係公式化咗，第3集去到水上樂園更加唔好玩添啦。咁之後咧多少少新意就係咩將佢變種巨鯊啊，令到啲鯊魚聰明咗啊！嗰套叫 Deep Blue Sea 啊，都係第一集好睇啊嘛。咁但係之後咧又係公式化咗啦。The Shallow 都係第一集好睇啫，即係話靚女死侍老婆啦，咁咪自己玩滑浪，咁啊點知就遇險啦，遇到鯊魚啦，毒困咗喺個浮標上面啦，或者毒困咗喺一個礁石上面啦。咁但係又就慢慢喺一度潮漲水浸係點咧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好多一啲鯊魚嘅電影咧，到某一個時候咧，就不斷又重複又重複嘅。咁我覺得咧，佢依家呢一套咧就冇 Under Paris 咁難。Under Paris 就係話咧，你喺巴黎嗰條水道裏面有鯊魚啊嘛，咁啊咁啱就係成站都要跳落水去玩游水馬拉松，咁啊變咗即係好似一個人肉嘅 buffet咁樣咯。人肉自助餐，咁你鯊魚喺度食下好開心咁樣。咁但係今次咧血腥程度 OK 嘅，可能睇住嗰個義父啊。睇住嗰個嘅 stepmother 啊，俾啲鯊魚分屍咁樣都過癮嘅。不過有時咧，角色嘅公式化得滯啦，即係有啲角色個義父要死2次咁樣咧，即係方死第一次死得唔夠，死第2次俾你睇嚇。咁呢啲就可能係反智商一啲啦。咁啊，不嬲其實都先讚後彈嘅。咁但係因為呢個純粹係送飯嘅電影啫，而家都係 streaming 嚟講啦。咁讚嚇就係嗰個嘅血腥程度，我覺得係合格嘅。咁導演咧就係 Tommy Wirkola。咁 Tommy Wirkola 咧，佢之前就主演咗一系列嘅電影咧，都有暴力血腥成分㗎啦。譬如之前有一個嘅 Violent Like 啦，殺神嘢啦，都好唔錯嘅。由之後佢有佢嗰啲咩喪屍電影 Death Note 啊 ，Death Note 2啊。咁 What Happened to Monday 咧就加多少少一個偵探故事元素咧，我都幾中意啦。What Happened to Monday 嘅，又係普羅米修斯嗰個嘅女主角做女主角。所以觀感上咧，呢個導演咧 Tommy Wirkola 咧，血腥程度啊、緊張感嗰啲係有嘅，合格以上㗎。佢今次都引用咗咧，咁今次都沿用咗一系列嘅明星嘅咁但係而家去到壇位就係咧，有啲都好明顯係淪為工具人㗎啦譬如嗰個黑人明星咧 French Jimo Unsu in English Jaimin Hansu， 佢裏面飾演 Dale 博士啦。咁但係其實佢主要咧個角色就係講解下一啲嘅虎鯊習性啊，因為佢喺度研究同埋追蹤嗰班虎鯊同埋大白鯊咧，所以喺佢嘅身上咧即係落晒定點㗎啦，可能射咗啲嘢吉住咗啲鯊魚，所以可以將佢哋定位追蹤研究啦。咁啊咁先刺激㗎嘛！一睇哇，原來啲鯊魚入晒個小鎮啊咁樣咯。咁佢個好工具人，咁最後咧佢都係救女主角佢哋咧逃出生天等等啦。咁其實講真，你一啲角色一出現嘅時候咧，其實都預咗大概係咁噶啦。譬如一定係有咩咧，一個少賓根氏嘅少女啦，係獨留喺屋企度啦。咁佢都有個解釋嘅，掛住媽咪啦，媽咪就喺間屋死㗎嘛，幾個月前唔死得媽咪咁留喺間屋度啦。咁都預咗一定係大鑊㗎啦，一定最後變咗困獸鬥㗎啦。其二就係你一出現個大肚婆，你都會諗到咧一定係水中分娩㗎啦佢嗰啲血腥味一定係引嚟狂鯊圍攻㗎啦。咁呢啲預咗你一出大肚婆，咁一定估中係咁樣。所以呢個影評一定係全劇透㗎，冇辦法。咁所以除咗唯一個讚位，我自己覺得就係咧，即係大肚婆係靚女嚟嘅。血腥程度、驚慄感都係合格以上嘅，咁但係其他嘅啲全部都超級公式化，真係太公式化啦！一出嗰張牌，一出嗰個角色就知道咯。咁頭先都彈咗啦，即係嗰啲嘅義父
要死2次嘅。或者個大肚婆被困，其實你都預咗一定會被困嘅。其實都好奇怪，你粗身大細你就唔好周圍走啦，你仲疏散得咁慢，咁實出事嘅喎，即係揾戲嚟做嗰啲。咁有啲人咧就會話：你唔好睇戲唔好博估啦。咁但係太明顯啊嘛，你都就嚟分娩咯。咁你仲喺一個咁危險嘅地方走唔甩，咁我有時我覺得係抵死嘅。我唔知有冇睇嘅時候都好黑心睇嘅啫，戲嘅啫。不如為咗鯊魚算啦，唔好煩啦，喺度不斷情緒勒索嗰個嘅少女啊，嗰個女主角。咁我覺得好煩啊，有時候覺得去到啲位。Anyway， 咁佢都俾足張力你嘅，咁佢大肚婆又就嚟分娩咯，咁點都要救佢，點都要幫佢。咁個故事就係咁樣，其實可以話冇乜故事嘅，即係來來去去咧，有好多影評都講噶啦。逢親呢啲嘅鯊魚電影咧，就係話到嗰啲主角們啦，落入困境啦，面對狂鯊啦，咁就點樣去逃出生天，就係咁樣，來來去去都係咁樣樣嚇。咁你最多咪加插點樣去反擊嘅啫。咁去到反擊嘅有啲位咧，有時又會係有啲反智嘅，即係譬如佢而家有2個家庭嘅，一邊就係後生女啦，獨留家中嘅少女 ，OK 加個大肚婆一邊啦，另一邊廂有3個被領養嘅小朋友啦，佢哋同義父義母一齊啦。咁佢哋嗰個反擊咧，其實都有啲似 Tremors 嗰套戲嘅，即係沙漠裏面咧，地底下咪有啲巨蟲嘅，點樣對付佢啊？炸 Q 死佢咯！咁而家又一樣，你係揾一束炸彈，就咁乸大碌嘅，好多條嘅咧。喂，咁乸大碌，你掉咗喺自己間屋嘅屋角嗰度喎。其實你自己都唔掂啦，係咪啊？嗰度完全反智嘅喎，你係都掉出屋外啦。其實掉出屋外咧，爆到冚包晒。但係咧，屋內嘅屋角一邊喎。最好笑就係咧，佢哋話：哎呀，點解冇反應嘅？明明咧將個碌炸彈咧幾廿條啊，有一束咁好大束嘅，唔係炮仗啊，係一大碌嗰啲 TNT 咁樣咧。然後綁住個牛扒咁啦，咁綁住個牛扒，啲鯊魚都唔嚟嘅，冇震動啊，咁佢哋就跳落水，佢哋喺度震動，引鯊魚嚟，低能嘅。如果個大哥咧睇住個虎鯊撲埋嚟咧，佢可以避到嘅，好過癮嘅。同埋呢套戲咧又好中意玩2次，個大哥見無啦咧又勾住2次，動彈不得，咁啊義父又係死2次，咁有時啲嘢真係，變咗笑位咯。咁避到之後，好啦，上翻水面，上翻爬上啲餐台啊，爬上嗰個嘅廚房台嘅時候，避嗰啲鯊魚諸如此類啦。咁而啲鯊魚就有震動啊嘛，咁啊 feel 到個牛扒，游翻牛扒度食牛扒諸如此類啦。咁好啦，爆炸！咁佢哋咧就匿喺純粹唔知匿咗個台後邊啦，定係隻艇後邊嘅啫。即係嗰個爆炸威力咧，其實應該係成間屋都炸散晒嘅。咁當然唔係成間屋炸散啦。咁佢哋呢個3兄妹咧。即係哥哥啦、細佬啦、細妹啦，咁最後都冇事嘅。不過又係炸到成面血啊咁樣啦，因為嗰啲嘅鯊魚血肉橫飛等等。但係問題就係你炸嗰一紮鯊魚啦，我當你成功殺咗一紮鯊魚，你屋外唔俾有鯊魚㗎。你嗰度有好多血腥味嘅喎，有鯊魚，你身上面有血，咁就冇事㗎啦。好鬼搞笑啊！呢啲係反智慧啦。然後就大難不死啦，邊有後福咁咪揸車走啦。雖然嗰條死氣喉咧，即係嗰啲車咧，因為4驅同埋死氣喉咧喺個車頂嘅，咁唔會咁易死火嘅。咁大佬啊，有啲位你係浸到2樓嘅喎，你開嗰架車都冇用㗎，黐線嘅真係。你開隻艇啦，好唔好啊？爬上屋頂等人救得唔得啊？可能揸下咁樣一跌就跌落個斜路度咁啊，咪即係個水凼。仲有啲唔合理位係咧，鯊魚冇理由喺咁淺水地方游嘅，就算有你都冇可能咁行動自如嘅，尤其是入屋嗰度咧，你咁鬼死逼咧，邊個有可能入嚟啊？唔好玩啦！除非你真係有好多血引佢啦。咁但係其實喺個角度咧，即係鱷魚咧，可能加刺激都未定嘅，因為鱷魚係水陸噶嘛咁佢爬上嚟又得。咁你而家鯊魚都係純粹喺水裏邊咯。有啲反智嘅位係咩咧？即係譬如嗰個大肚婆受困，你都預咗佢係受困㗎啦咁然後嗰個少女就去救佢啦。咁啊救佢裏邊咧都係驚險萬丈嘅，好難救佢嘅，因為隔咗成可能20-30米咁樣樣。咁啊少女喺第2樓嗰度望住佢喺下邊嘅車嗰度撞咗，咁點咧？啲樹枝棘住個大肚婆，棘住個大肚腩，咁點算咧？咁啱好似有啲嘅。有間廢屋衝咗埋嚟啦，好似做一個橋梁咁樣啦。咁你爬過去嘅時候都驚險萬分㗎。你一跌落水嘅時候就有鯊魚㗎啦噃咁你係餵鯊魚㗎啦。好啦，咁你驚險萬分，你爬到去架車度，即係打開佢個屋頂啦，界爛佢啦，鋸斷啲樹枝啦。咁我期望咧另一幕嘅驚險環境就係咧點樣喺架車度爬翻去間屋度啊嘛。
咁又大家都知道其實好艱難，個大肚婆都就嚟分娩㗎啦。點樣咁千山萬水喺架車嗰度爬上車頂，又爬上樹枝，爬上鐵枝，爬上嗰個嘅偽橋梁，又再爬上2樓咧。呢一切導演完美咁樣嘅解決咧，就係分嘅一個 scene 2啊，一落到去 scene 2，轉眼間已經入到屋內啦。咁我想搞錯，咪即係浪費咗嗰個嘅刺激嘅場景咯。我唔知係 cut 咗定係你冇拍定係點啦。但係總之就好抵死。不過講到尾，佢都有啲讚位嘅。佢個 CG 同埋實景咧，其實都難搞嘅。你即係咁多間廢屋喎，你咁多間屋水浸喎咁嗰啲位咧，我覺得佢都花咗心思嘅。只不過個故事公式化咁解，同埋有啲位變到好低能咁解啫。只要你冷靜落嚟細想嘅時候咧，有好多位咧其實係低能嘅。咁啊頭先有講咗啲工具人啦，咁啊 Dale 博士咁樣好工具人啦，佢純粹係揸船嚟救人啦，或者純粹係講解苦沙嗰個習性啦，同埋救大肚婆嘅時候有2個係送頭嘅，咁我哋都係好工具人啦，擺到明。咁另一個工具人咧就係嗰個義父啦，咁頭先都講啦，死2次啦，咁仲要咧有之前咧一個嘅設定咧，即係啲水就係水浸眼眉啊嘛，總係有個貨櫃車咧，你要車住成車血水咁你一吉穿咗嘅時候咧，咁你有水漲啊嘛，咪引啲鯊魚咧游去嗰個近岸度咯。咁講真，你即係你總係要加啲情節嘅時候，你都估到，即係揾起嚟做嘅啫，係啊。咁當然你話睇戲唔好博估，咁但係因着咧，你橋段嚟講，你公式上其實你同個 Claw， 即係嗰個鱷魚特集，即係嗰個又係風暴水浸眼眉咧，要同個鱷魚生死決嗰度咧一模一樣啫嘛一嚟你冇新意咯。你又同嗰個 Tremors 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啫，最後又係出炸彈，所以你炒埋一碟嚟講咧，即係我唔計較佢抄，我又唔計較佢炒埋一碟㗎啦。咁其實你送飯嚟講咧 OK 啦血腥刺激 OK 啦 Netflix 嘅，你當係一個快餐式嘅嚟講咧，其實已經係水準之上添。頭先我講咗，你 CG 加實景嚟講，你成個市鎮係俾水浸喎。咁嗰個 CG 咧都 OK 精彩嘅。不過咧講到 CG 都有一個彈位就係咧，你始終你夜晚喺水底裏面咧見到啲鯊魚游咧，嗰個真實感會大增嘅，陰森好多，恐怖好多嘅。咁但係當你去到黎明嘅時候啦，開始係日光日白咧，嗰個位咧有啲師兄嚟，有啲師兄講嘅啫，我睇唔到嘅。佢哋就話咧，嗰啲 CG 開始起格啦，或者嗰個大鯊魚、大白鯊啦，跳起嗰下啦，咁就嗰啲鏟起嘅水花咧，就好似唔係好 match 啊，或者有啲起格啊，咁我都係睇唔到。不過嗰位咧比較有似 Jurassic World 咁樣樣 ，Jurassic World 都係噶嘛，即係當阿暴龍要出手，要就嚟嚼低咧主角們嘅時候咧，咁個水霸龍就出嚟揼扯咗暴龍落水啊嘛，咁梗係一樣咯。咁你當嗰個嘅苦沙就係要嗲嗰個大肚婆啦，佢啱分娩完嘅 BB 啦，仲有個少女啦嘅時候咧，大白鯊就變咗係一個正派咁出嚟啦，就好似海洋公園海威咁樣咧，跳起咬住嗰個苦沙又落翻水咁表演俾你睇咯。咁啊 Jurassic World 一樣，所以我就覺得你左抄右抄，唔怪得知咧，依家有成9000人喺 IMDB 嗰度投票咧，只係俾到5.2咧，我覺得呢個分數都好實在嘅。如果你只係中意血腥刺激感覺，呢套戲俾到你嘅，所以5至6分之間送飯係 OK。咁但係絕對唔會係成為一套經典咯，一定唔會嘅有啲師兄我見到佢話好好睇啊，好刺激啊咁樣。刺激感係有嘅，好好睇。我話送飯係 OK 咯。但係你話係咪一套經典嚟講，梗係一定唔係㗎啦。如果你話最近呢20年度好睇嘅鯊魚電影咧，我始終都係覺得 Deep Blue Sea 啦，同埋 Shallow 算係咁㗎啦。咁但係依家呢一套咧，即係純粹好過 Under Paris 少少。咁 Mach 1、Mach 2我更加唔想講啦，即係嗰邊嗰個反智位，即係個潛艇玻璃係勁大嘅，又可以抵受到水壓啦。然後嗰個潛水員咧，你又唔需要上翻水面減壓嘅。咁呢啲全部都好科幻，水底步行嗰度低能㗎啦。人體你點樣去抗衡咁大嘅水壓啊？唔好玩啦！所以啲太低能嘅情節我都唔想講嘅。所以依家呢套電影咧，純粹真係好過 Under Paris 啦，或者好過 Mach 1、2一啲咁解啦。Under Paris 咧都係冇，即係太白痴啦。咁呢個冇咁白痴，因為係一個風暴啫，個風暴合理好多好過話依家即係 Under Paris 裏邊咧啲鯊魚變種，所以嚟到淡水嗰度。所以講到佢唯一好睇就係餵鯊魚嗰啲畫面咯，係啊，救鯊魚自虐嘅你話有啲變態咧咁話，你睇低 E.T. 都係追求觀能刺激㗎啦，就係純粹係嗰啲畫面都 OK 咯。咁但係你話個故事又唔係有新意，
5、6分係咁噶啦。如果你歡迎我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